又係時辰到啦，歡迎你收睇我哋嘅恐怖視線嘅節目。今集 M 嘉賓咧就請嚟我一位認識好耐嘅法科師傅咧，就係吳佩孚師傅。吳師傅你好，係啦，大家好。嗱咁其實吳師傅咧就接咗好多靈異個案啦。嗱今集先講下咧一單喺荃灣嘅凶宅，係嘛？係揾你幫手去處理係嘛？係啊，嗱呢單咧就係唔係凶宅嘅主人翁揾我啦，當然、就係住喺凶宅隔離嘅朋友。哦，點咧？佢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呢單凶宅嘅個案咧都幾慘嘅，因為凶宅本身咧就係一對夫婦同埋一對仔女嘅債台高築啦，咁咧就諗住自殺啦，成家一齊燒炭。係。咁佢最終佢都燒炭自殺，成家人都。咁咧之後咧嗰度咧就變咗吉屋啦，當然就冇人住啦。喺半年裏邊咧，佢隔離嘅，即係我個客啦，就啱啱喺凶宅嘅隔離，因為咧。佢哋嗰啲屋咧本身嚟講咧個鐵閘咧就係呈 L 型咁樣貼住門口嘅咁樣。而凶宅咧就係走廊嘅最篤、最端。咁我客咧每次翻屋企咧，梗係心理壓力啦。但係原來唔單止係心理壓力啊，佢咧試過好幾次咧夜晚咧翻屋企嘅時候咧，聽到凶宅裏邊咧嗰兩夫妻咧仲喺度繼續傾緊偈，仲喺度鬧緊交。生前嗰啲爭執嘅聲音仲聽到咁樣。冇錯啦。嚇。咁啊，相當恐怖啦，但係佢又走唔到。後尾嚟講咧，就問我嘅意見，咁啊我就話嗱，因為風水你固然之可以化解嚇，但係因為咧你始終凶宅咧佢嘅怨氣比較重啊，又喺你隔離幾厚添啊，冇錯啦，嚇咁亦唔係入到去處理到佢哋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建議佢咧都係最後都係賣咗佢搬咗佢算啦。我賣到梗係好啦，係啦，即係如果賣唔到嗰啲點算咧？即係焗住嗰啲又點算咧？當然咧，未賣出之前咧，我都有風水上面教佢做啲嘢嘅，就係話因為佢個走廊嗰度咧比較係暗啲，同埋佢黐住最篤嘅位置啊嘛。咁我就建議佢咧喺門出邊咧就裝一個比較光嘅長明燈，即係門口燈。咁咧就仲要用白光。點解咧？白色嘅嗱，因為白光黃光啊，我哋所知。黃光咧就係最陽氣嘅，就係話譬如講擺一啲旺嘅位置咧，就令到咧嗰啲財星啊比較旺啲。而白光咧就係一種散緩嘅意思，可以化煞嘅。我哋要嚟，同埋白光咧比較刺眼啲，邪靈咧比較驚。嗱，所以即係有時即係唔好彩啦嚇，即係住正啲凶宅啊，即係上下隔離左右咁。但係其實有時講真唔關自己事咧，雖然咧就冇咩覺得係。即係你又覺得好似同自己有關，咁但係啲心理壓力咧都好大關口嘅，咁所以如果風水化到嘅咁啊好啦，如果最後唔得嘅，唯有搬走啦。冇錯啦。嗱，即刻嚟到我哋呢個錦囊嘅時間啦嚇，咁啊其實咧就頭先講咗咧就話光嚇就可以即係化煞啦咁樣啦，但係其實風水學上邊咧，即係如果住咗啲唔係幾好嘅地方，有啲咩可以去化到咁樣啦？嗱，風水當然有好多嘢我哋都可以化解到啦，但係原來風水上面有幾種煞氣咧係好難化解嘅。例如咧？例如正話所講嘅光煞啦。咁光煞唔係話代表一定係好光嗰啲叫光煞，有陣時好暗都代表光煞嘅。咁樣嘅。因為佢光線唔夠，光線不足，陰氣過盛嗰啲都叫光煞嘅。咁如果你光煞，我哋當然可以加一啲燈啦去化解啦。你話如果係真係好光嘅話，我哋可能拉埋窗簾啦，譬如嚟講出邊有大招牌啊咁。另外有啲煞氣咧就係話微煞啦，如果你屋企附近有一個臭坑渠啊，你根本係化解唔到嘅，微係嘛，化解唔到。或者係聲煞啦，聲煞咧聲音咧譬如講樓下大排檔啊，或者係隔離一個天橋啊，好嘈啊啲車啊咁樣，呢啲係好難化解嘅。所以我哋咧所謂趨吉避凶咧，風水上邊咧避凶先，跟住先趨吉。如果你話我哋有啲咁樣嘅煞氣咧，都係避之則吉啦。即係如果可以避到，最好避咗佢先啦咁樣。即係如果真係唔得咧，先至再搞啲嘢咁樣啦，先諗下計啦。但係會唔會真係可以去到影響生命嘅咧？即係呢啲咁嘅煞，即係會唔會真係會咁樣咧？嗱，健康就會影響嘅，但係生命咧就未必話咁嚴重。所以最好有機會咧就搬下呢啲啊。冇錯。唔該，吳師傅。